大家好，我係阿珍。大家好，我係 Ruby。咁咧，我哋而家咧都係雙人組隊，上邊咧都係堅哥嘅第11集。咁位卡 ，OK， 派對大小3個人啦。Let's go。誒，喂？呢嚿嘢好似冇夠啊！我咁鬼卡嘅，卡到咩喎？只不過我好似有一種不祥的預感，我可能差電都可能會冇電。咁鬼卡！請檢查網絡連線再重新嘗試。啱啱同伴。呢個究竟係咩搞笑嘢啊？喂。我要重新連線啊！等一陣下， OK， 再面我而家咧喺度再入緊，喺度重新入緊去。跟住重新發啦。有冇見到我？有冇見到我？見到你 online 啫。幾多個人參與啊？誒，李人呢？幾多個人喺度啊？新同李人呢？幾多人啊2個人。得2個啊？頭先咪見你話有3個咩？幾多個人喺度啊？係想容易啲。 3個、2個。我想講揼揼轉嗰個。 3個人簡單啲。揼揼轉嗰個係呢個3個人。喺度跳躍緊。不如你試，不如今天好像打仗。有冇見到啊？音出咗嚟啊！都唔知幾多歲嘅人喺度啊！你話搞唔搞笑啊？我就話呢個，我就係嘗試，佢直接跨出嚟啊！冇諗到真嘅成功。掛住講嘅啦，大家。我裝咗入去啦，已經。我而家咧就係有啲卡咯。我仲有一個手電筒仔，而且仲有一個老虎頭。喂，呢個我㗎，你我哋睇下寶藏啦。咁鬼卡嘅。誒，唔啱喎！你而家係需要有個螢火線。這個可是個好東西。買水槍。水槍。係咁會冷啲嘅，啱個會冷啲嘅。我喺度嘗試喺度種，我嘗試種個樹。哇，卡到咩？我要先掛一掛機，因為太鬼卡。出幾坤就去。70塊錢哦。乜雞走啊嗰度 OK， 而家開始順暢啦。Let's go！ 我都踏上咗冒險之旅啦。好嘅，我計到1條㗎。喂，有一頭狼。喂，我嗰度有。喂，我要死啦！死咗！裝入個袋嗰度。而家全部嘢都有㗎。呢啲把係
去研磨機嗰度，即係個工作台。我知。你為咗喺嗰度 relax 下咯。我都知道。同埋點解你要殺個狼呢？你明知個狼會殺。上晒咯。而且殺咗都有好處喎，可能會攞到狼皮嘅噃。狼皮呢係可以升級嘅噃，你知唔知啊？之前攞，之前呢交易咗用兔子嘅交易。用兔子嘅交易之後呢，就係狼皮咯。點解你要咗我？咁打車上去。一早知道呢件事，我就將個舊手電筒俾你啦。有一隻大眼睛俾睇緊我哋啊！新同，有大眼睛喺度睇緊我哋啊 ！Ruby， 你用老虎頭嚟嚇佢啊！我之前呢都係用老虎頭嚟嚇佢噶。你邊度嚟嘅手電筒啊？試下入去。其實我同你講，你其實可以用斧頭嚟嚇佢噶。但係我就可能冇咁。燒我！係啊，我要撳呢個咯，一樣。因為你想睇微信嗰時。卡咗一下。呢個叫咩？滴出行。飛咗你過去。但係邊度撈咧？我唔知。製作唔到嘢。要兔仔哦，要好多條兔仔我啊！而家喺你家視角嗰度，係就。我而家喺度觀戰緊你。發到。哦，有個交易㗎，你睇下揾到兔仔啊！好不狼殺佢，殺兔仔，攞到兔仔㗎。我都得佢嘅，我等一下。我呢個都係點撈嘢？係咪有蚊啊？好嘅。Google 嚟嘅。可以啊，有。咪冇嘅。我哋運氣有咁鬼差嘅咩？當然啦，佢係唔一定會跌兔仔腳嘅。你拿到你反正你咧，係咪啊？我寧願去 open the chest 唔俾工業爆點咧？食下同埋咩㗎我喺度睇緊你嘅頭髮。係啊，唔俾工電子咧，食下咧。係啊，我見你買乜棟？你肯定買乜棟？你肯定買啊房乜？你喺度睇緊咯，呢個。買咗我見唔到。如果你好似喺度睇緊我呢度有冇呢 friend 嘅先？即係呢個係咪？開放寶箱。呢幾個呢個都係房。哇！其實呢，狼會跌牛排㗎。你有冇發覺狼會跌牛排呢件奇怪嘅事啊？冇兔仔佢開睇，哇好唔公平喎！食飯我點得？揾到啦！ Nice， 勁啊！去攞嚟同嗰啲商人交易。我知啦。再打你一把好斧頭啊！我記得好斧頭呢係5至7下㗎，記得。哎，打工然之後，你話哎點喎？食飯我冇心思。哎呀，我理解。我記得嗰棟大廈。新同，你往後，你往你嘅左邊走啊！我記得你嘅左邊嗰度好似有個寶藏。喂，做咩事？
支筆啊！誒，亦都氹氹哋啊！我幫你。開咗啦，嗰度啊，嗰間屋仔啊，開晒啦。自己筆前面嘅屋仔嗰度有寶藏啊。啲錢來。誒 Play again with the same team。 ，nice。誒，動我卡嘅？邊啲啊？點解你一係顯示 Angela， 一係顯示 Banana 嘅？動鬼卡。摸出嚟喎！喂，你負責而家好鬼卡啊！嗰啲嘛，好窮。是啦，啱係咩笨啊？嚟，要睇。 nice。Nice，有啲樹苗。可能裝。中。漂夫同冇事嘅咁。你話佢係天空田冇事，冇事公司嚟，係咩公司咪天空事？運用。啊，漂夫冇事嘅。係。你啲人都喺度啊，都話天空冇事啊，照用。哎呀，一招公司人都啱咯。會要嘢都整件呢度。唔係佢喺度，唔係就兜喺度。點知咩唔係咩啊？我揾到個兔仔腳，你唔可以拎走佢噶。唔可以拎走啊！食嘢啦，快啲。唔該咩攞碗咩啊？得，等陣。咁我條嚟。OK， 我哋而家可以探索啦。我去探索嗰個小木屋。我嚟。我記得呢一花係可以交易嘅。你喺邊啊？可以攞寶藏啊！同你妹唔熟悉班名？嚇？畫卡度咩？我可以攞寶藏。呢個就係咪個充滿大難？唔係呢個。哇！你喺邊啊？舊手電筒。Lon，係 Lon 啊！救命！嚟啊，時間嚟。螢火快要熄滅啦！你去咩啦？螢火就快要熄滅啦！我哋而家嚟到啦！點解多一個？多俾佢哋。喺度。佢哋嗰邊咯。我加咗佢啦。喺度啊！ B， 啱啱真係好險啊！我去攞寶藏嘅時候，意外有一隻狼。呢個多咗。嗰陣攞嚟各位等教咧，幾何先教夾點樣啫？夾點樣？我識夾點樣？我先掛一掛機。你有冇舊手電筒？咩話？舊手電筒。有啊，買呢個咯。呢度啊，攞去。記住啊，你記得還翻俾我啊。這個南瓜真很好吃的。記得還給我啊！我先掛一掛機。楊生干啥？楊生，都幾大隻。哪隻夾出啊？邊隻啊？夾唔知佢啊？可能教學生就哇，操作有啲唔流暢。食唔食南瓜？而家打餅子就要薏米嗰類。哇！你中意嘅肥豬肉。新同，我先掛一掛機嚇，我要食晚餐。中午餐。我要食中午餐。今日真係先啦，出五毛先5夾嘅啦。夾。等你回來夾。嗱，點我拿到要啊？咩？嗰隻夾嘅，睇下再夾下都應該夾住啲。咁有黃字嘅字嘅，好似黃字喎。用夾仔啊！喺邊度夾仔？觀眾們，你覺得呢個梗搞笑啊？
表面，哇！表面。腳踩腳。誒，上咗去上。我哋飲咗碗湯先嚟。後手嘅要。快啲去搭樹木啊！唔係冇錯啊！後手十號。隔邊啊！小彤，跟住我嘅方向啦。我記得有一個地方好似係有寶藏同埋手電筒㗎。邊度啊？誒，我就嚟冇，我擺衣服個先啦。小木屋仔啊！我喺嗰個方向，倒運同面啊！誒，有冇啊？只不過小心有狼喎。有狼。呢度我記得係有手電筒嘅。自動撞人，天地嚟，天地嚟啦！我 drop 咗一個手電筒落去，我唔使啦，我唔使啦，你攞。我先用晒佢。誒，呢個窗邊度嚟㗎？我自己攞㗎嘛。拿咯。Let's go。行啦。有一個釘仔，快啲啊！快啲啊！釘仔唔放過。 Go。誒，我記得呢度係有寶藏㗎，點解你哋之間又冇翻嘅？呢個係黃色嘅，啡色嗰個先有。食嘢唔好話眼啫。邊啊？我而家呢就要食飯㗎啦。係啊，我揾。